有太風緊啫嘛，媽咪。攞到部電話啦，爬到上去啦。唔張翻電話。係啊，你嘅收入唔夠，佢唔俾㗎。而家香港政府，因為上一次咁閪硬啊你！唔知幾多年前嗰次咁樣爬波之後咧，就已經好多咧都係要按你嘅入息嚟計，然後先至俾你供㗎嘛。唔係話你話供就供啊，你供得起佢都未必俾你㗎嘛。係咁啊！而家香港政府都係，你點解我要買層樓？攞咗部電話啦！攞咗部電話。做曬先肯俾你㗎。喂，真係咁遠啊！佢要嘅嘢，你估佢唔會爬？佢要啊，幾難都要攞到為止啊！阿老豆入嚟睇嘢啊！電話呢？電話呢？我明嚇。香港一直都係咁行緊㗎啦，由上一次好多年前嗰次，即話啲樓冧嗰陣時，到而家都係咁啦嚇。哦，攞到！出嚟啊！攞到！爬得好快啊！爬下跌下喺個床，喺個陽間張床由床頭就爬到嚟床尾啊！今日先第一次爬啫嚇。一跳唔係佢跳，早2日佢就即係趌下兩隻手喺板前邊，兩隻腳就。